大家好啊，歡迎收聽鬼靈精怪講故事。中意呢個聲音導航嘅，記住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。因為如果冇你嘅訂閱，我係冇動力會繼續做得更好嘅。咁先多謝各位。咁而家故事開始。咁嚟到24集啦，今日就講下金鐘呢個防空洞啊。咁呢個防空洞呢，就位於金鐘嘅萬茂里啦，同埋呢個軍器廠街嘅附近。如果住喺港島嘅啲人，大家都知道邊個位置噶啦。咁啊，話說啊，呢個咁大嘅防空洞咧，其實長係2.5公里嘅，同埋啊，佢係位於太古廣場3期或者叫做3座啦嘅隔離嘅啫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噶啦。咁悠久嘅歷史啊，咁當然亦都好多鬼故啦。咁啊，當然好多中意探靈嘅朋友都會走入去呢個廢墟度去探靈噶啦，上網都見到好多噶啦。咁正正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啊，我今日就係想講下裏邊嘅情況，同埋呢度究竟以前發生過啲乜嘢事呢？咁當然啦，呢個地方都好多鬼故嘅流傳，咁我就